我哋喺使用催眠嚟減輕痛苦之前，請你記住以下呢幾點。第一，催眠只可以作為輔助嘅手段，並唔可以代替專業嘅心理治療或者諮詢嘅方法。如果你正經歷緊嚴重嘅痛苦或者悲傷，我哋建議你尋求專業嘅心理健康支持。第二，催眠嘅劇本嘅效果因人而異，並唔能夠保證可以完全消除痛苦或者悲傷，但佢有助於放鬆同埋緩解壓力。但係佢並無法改變現實嘅情況，或者消除情感嘅自然反應。三，喺使用呢個催眠嘅錄音之前，請確保你身處一個安全、舒適而沒有干擾嘅環境之下。唔好喺揸車或者操作機器嘅時候，需要專注嘅活動中去使用催眠嘅音效。而家，請你揾一個安靜同埋舒適嘅位置，坐低或者瞓低，放鬆你嘅身體，閉上眼睛，深呼吸幾次，等身體同思緒都進入放鬆嘅狀態。而家想像你正企喺一個美麗嘅花園入面，呢個花園充滿咗綠色嘅草地同埋五彩斑斕嘅花朵。你可以聽到雀仔喺度唱歌，感受到微風輕輕吹過你嘅面龐。喺呢個花園入面，你感到非常平靜同埋安全。你知道呢個花園係一個特殊嘅地方，可以幫助你減輕痛苦。呢度冇壓力，只有平和同埋寧靜。而家，請你諗起你所失去嘅嗰個人，想像下佢正企喺花園嘅另一邊，微笑咁樣望住你。你可以感受到佢嘅溫暖同埋愛。你知道呢個人離開咗你嘅生活，但係佢嘅愛同埋回憶永遠都留喺你嘅心入面。你可以將心入面嘅佢保留落嚟，並感受到呢一份愛嘅力量。而家試住將你嘅悲傷同埋痛苦轉化為對呢個人嘅感激同埋珍惜，回憶你哋一齊度過美好嘅時光，諗住佢帶畀你嘅正能量同埋快樂。但呢一份感激同埋珍惜充滿你嘅心靈，好似一道光芒咁樣照亮你嘅內心。呢一份愛同埋感激將會成為療癒痛苦嘅力量，等你逐漸喺悲傷嘅陰影嗰度行出嚟。而家慢慢返到去呢個花園入面，感受一下佢嘅和平同埋寧靜。
再次深呼吸幾下，等身體同思緒逐漸回到當下嘅現實。當你準備好嘅時候，慢慢可以打開眼睛，回顧周圍嘅環境入面，保留住呢一份舒適同埋平靜嘅感覺，知道你可以隨時返去呢一個花園入面，搵到寧靜同埋療癒。